就係你而家歡迎再次收聽我哋嘅 channel， 我係 Chris。咁今日咧就特登嚟到呢一個咧比較大風少少嘅戶外地方咧，分享我嘅泰國生活。我最近咧就入手咗呢個咧係 DJI 最新推出嘅一個叫做 Leo 嘅飛行拍攝器啦。咁嚴格嚟講咧，加埋個遙控咧就係航拍機啦。咁我就買咗11,700蚊泰銖，咁換句話講就係港紙2700蚊，貴過香港大概係10%。咁今日咧就唔係特登嚟去到周圍飛啊，或者介紹咁多嘅功能，純粹咧就係阿 Chris 我本人咧嗰個用後體驗係點樣咧，同埋最後咧會加翻啲泰國嘅元素咧，就係譬如大家嚟到泰國需要玩航拍機，需要注意啲乜嘢事項咧，又或者需要準備啲乜嘢文件咧，咁我就會喺影片嘅最後嗰度同大家分享。咁如果大家咧對呢一個產品已經本身非常之熟悉嘅話，又唔想睇我咧，咁就直接將個影片咧拉到最後就可以噶啦。咁我就係一個泰國嘅小眾嘅 YouTuber 啦，專門拍攝一啲泰國旅遊或者係生活嘅資訊。咁直至到依家為止咧，下個月咧應該就係踏入3年嘅時間。咁至到依家為止，我依然都係用緊呢一部爛鬼 iPhone， 淨係一部電話咧就拍咗好多嘅影片分享俾大家。咁我原本咧淨係拍高清嘅片咧，上 4K 嘅時候咧就發現咧電話開始唔係好夠啦。咁咁啱今個月又見到呢一個 DJI 嘅 Leo 咧，所謂嘅航拍機咧，咁我就非常之開心。其實大家如果有留意或者大家真係八卦想去睇翻咧，我 YouTube 第一條片嘅片尾咧，其實已經有航拍機嘅。咁我3年之前嚟到泰國嘅時候咧，係雄心壯志咁買咗一部航拍機咧，係直接飛嘅。嗰陣時咧，直頭攞晒牌咁樣飛，我飛咗可能大概10次都冇啦，咁就已經冇啦。因為大家始終都係嚟到泰國嗰陣時疫情啦，要生活啦，迫於無奈咁嗰陣時亦都係啱啱起步嘅階段啦，咁就賣咗。咁一直以嚟咧，我都係想拍一啲比較與眾不同嘅嘢。對於我嚟講咧，當時都係有少少遺憾啦。咁直至到我依家見到呢一個 DJI 嘅 Leo 航拍機咧，咁見到佢細部得嚟咧，以前咧嗰啲機咧就係有嗰個葉咧喺出邊啦，而且飛嘅時候咧都係非常之大風啦，而且又好驚嗰個手會刮到塊葉啦，同埋收又好啦，飛又好啦，我都係非常之驚。咁但係見到依家呢一個咧，完全點篤咧都唔會刮到自己嘅手啊！咁呢個咧就係非常之好，同埋我自己一支公去周圍拍片嘅時候咧，呢一個就可能滿足到我好多嘅需求。譬如大家見到我呢一個咁樣，暫時見到好快速，咁就可以飛噶啦。佢其實咧好快嘅，十秒鐘咁就已經飛咗。咁呢一個咧，其實就係佢非常之大風嘅情況下咧，佢都係保持住一個非常之穩定嘅效果。但係咧，大家可能見到個鏡頭真係有少少震啦，因為依家我今日特登出到嚟咧係超級大風嘅。咁但係你話我作為第一次試飛嘅感受咧，就係譬如我係真係一個好小眾嘅 YouTuber 啦，嚟到一啲比較戶外嘅地方咧，譬如我好似依家咁樣咧，真係要跑嘅時候咧，佢真係跑得好快咁追到我，好似個傻仔咁一路跟住。其實我先係個傻仔係咪？咁咧譬如我突然間停，佢真係會知道比較近啦，咁佢就真係停嘅。我行過嚟近少少咧，咁可能佢真係都未必話真係撞到咁埋嘅，咁其實都係相對嚟講真係安全嘅。咁始終呢一部機咧真係得100零 gram 咧，咁大家可能真係撞到佢都唔會痛。咁純粹我就可能稍為驚少少佢風扇嗰塊葉啦。咁但係你話實際上成個體驗咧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咁譬如大家可以頭先講過跟隨嘅時候咧，好似一個大家玩 GTA 咁樣咧，就一個咁樣做到呢一啲咁嘅效果咧，都係非常之唔錯嘅一個步行嘅動作啦。咁但係大家都見到嗰個鏡頭咧，其實一路都係影住我嗰個背脊啊、囉柚啊之類咧。其實但係我擰翻轉頭，咁佢就即刻停咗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比較特別少少啦。咁大家如果嚟到真係去一啲比較戶外嘅地方啦，咁當然就唔建議大家喺室內裏邊飛啦。咁始終咧，其實呢一個風扇咧都係非常之大聲，只不過係將呢個咪咧降噪咗之後咧，大家就聽唔到。咁大家可能聽到啲聲音就會少少怪怪地啊咁樣，因為都係做咗一啲比較降噪嘅一個功能。嗱，咁大家可能飛完之後咧，都係比較簡單，將嗰隻手咧伸翻去嗰部機下面咧，就直接停噶啦，好快嘅，2秒鐘都唔使，1秒鐘就搞掂。咁從嚟咧都同大家快速講解下呢一部機個 function 啦。咁如果大家冇遙控嘅話咧，基本上第一個 function 咧就係跟隨嘅功能啦。譬如大家係一個
detect 咗塊面飛嘅時候咧，基本上咧佢會一路跟住你飛，而且保持住一個安全嘅距離。Default 嘅功能咧有第2、3、4、5、6、7都好啦，咁其實都係唔係太適宜喺一啲比較多人或者比較密集嘅地方。譬如係第2個咧係一啲好似放飛機咁樣出去，跟住飛翻嚟啦。第3個就係呢個環繞嘅動作啦。第4個就係一個衝天跟住落翻嚟嘅動作啦。咁呢一啲鏡頭咧，好大機會都係要出到一啲比較戶外少少嘅地方先至可以試到。咁依家咧就有一個 function 咧，其實我好想試嘅，咁就見到有啲 YouTube 嘅影片都試過啦，究竟就係得唔得嘅咧？咁咧就係將佢打佢咧，咁其實咧佢又真係 OK 嘅喎，佢又真係唔會走咗去，佢話去翻定點嘅位置，咁呢個咧就真係幾過癮喎呢個，好似嗰啲寵物咁樣，咁呢個咧嗰個真係好過癮喎。好啦，咁我就好快速咁測試完咧，咁我嘅個人感受就係開心到癲咗，咁真係咧多咗呢一個咁嘅 function 咧，可以去到一啲唔同地方或者去影到一啲唔同嘅嘢啦。再加上咧，其實如果大家用埋一個遙控咧，去到一啲非常之遠嘅地方啊、戶外嘅地方咧，而且喺泰國咧，可能真係要攞牌攞到認證或者問清問楚嗰個鋪頭啦。當然啦，去到飛嘅時候咧，大家真係會喺呢一度咧睇到唔同更加多嘅嘢，大家未必會平時我哋喺呢一個高度未必會見到嘅嘢咧。咁呢一部機咧就可以帶我哋去一個更加新嘅一個未知空間咧，帶俾大家新嘅影片元素。好啦，咁講完咁多咧，就講翻我呢個泰國生活啦。講翻轉頭啦，咁如果大家真係想嚟到泰國玩航拍機嘅話咧，就要留意翻以下需要嘅文件啦，或者注意嘅事項。關於喺泰國想玩航拍機咧，需要準備3份文件，有呢個第三者嘅保險啦、NBTC 廣播電訊委員會發出嘅文件同埋民航局嘅批准。由於呢3份文件咧處理嘅時間都唔同，建議大家咧嚟到泰國之前嘅1個月咧就做好準備。咁大家入境泰國之後咧，再補翻 passport 上面嗰個入境蓋章就可以噶啦。咁我就幫大家整理咗一個最簡單快捷嘅方式。咁無論大家咧喺泰國買機，又或者喺香港帶過嚟咧，都係一定要買第三者嘅保險。而保額咧就最少100萬泰銖。大家唔想煩嘅話咧，可以直接加以下呢一個航拍機保險公司嘅 line。好處咧就係我哋唔使咁麻煩準備咁多嘢，而且佢哋咧亦都冇收任何附加嘅手續費。咁我哋就以今次嘅 DJI Neo 為例子咧，成個手續咧加埋全部都係1000蚊泰銖左右。而最正嘅地方咧就係佢哋會幫我一次過收晒3份文件嘅費用，搞掂晒所有嘢。咁佢彈個 QR code 叫我俾錢嘅方式咧，亦都係一間泰國嘅有限公司。換句話講咧，我哋可以用呢個香港嘅轉數快直接俾錢。唔使再好似之前嗰啲 YouTuber 講話要入咗境之後咧，特登再揾啲泰國銀行去俾錢咁麻煩。咁事前咧，我哋稍為都要做少少準備，只要大家咧去翻 NBTC 嗰個網站咧，入邊註冊翻呢一個會員，然後咧我哋提供翻註冊咗嘅電郵同埋密碼咧，俾翻上面嗰個 line，跟住我哋再喺民航局入邊咧再填翻2份表格，入邊咧要填翻你嘅航拍機嘅機型啦，同埋機身編號等等嘅資料，然後 scan file。最後咧就準備埋大家嘅 passport 照片頁啦，同埋影埋大家手上嘅航拍機啦，同埋遙控器正面背面嘅相。而最緊要咧，一定要影埋機身號碼。之後咧，我哋一次過將呢一堆嘢咧全部掉晒俾個 agent 咧，佢就會幫我哋搞掂晒噶啦。咁成個過程咧都係用一啲英文去溝通，非常之簡單。至於大家嚟到泰國飛航拍機最需要注意嘅地方咧，就係一啲禁飛嘅地區。喺泰國民航局上面咧已經提供咗一啲檔案，只要我哋去翻呢個網頁下載翻佢哋嘅禁飛區啦，同埋機場區嘅檔案落手機，再喺手機入邊咧 download 翻呢一個 Google Earth 地球嘅 app。咁我哋喺手機咧揾翻禁飛區嗰個檔案，再撳嗰個分享掣，然後我哋選擇用 Google Earth 去開。咁喺地圖入邊咧，紅色嘅位置咧都係一啲嚴格管制嘅區域。基本上咧，成個曼谷都係紅色，唔係唔飛得。只不過咧，如果大家真係好想飛嘅話咧，大家就一定要問清楚嗰個地方係咪可以咁樣做，避免觸犯法例。至於去到泰國外省嘅條件咧，相對就會比較寬鬆。通常大家問翻店鋪嘅員工咧，基本上都唔會有啲特別嘅問題。但係大家飛嘅時候咧，一定要確保大家處於一個安全而且空曠嘅地方，同埋大家一定要帶足晒頭先提過嗰啲文件，避免不必要嘅麻煩。希望大家嚟到泰國都可以享受到玩航拍機嘅樂趣。喺呢度咧，特別感謝翻 DJI Msphere 嘅 sales 去耐心解答晒我哋所有嘅問題。如果大家玩 DJI 嘅朋友仔咧，有啲咩唔明白嘅地方咧，亦都可以隨時去揾佢哋嘅。
好啦，今次嘅分享就到呢一度，記得讚好啦，同埋訂閱我哋嘅 channel。咁今次咧就係比較特別少少啦。平時我就唔會做一啲電子產品嘅開箱噶啦。咁但係咧牽涉到少少泰國嘅資訊咧，咁我就唔介意再做多少少分享俾大家啦。再加上呢一個咁細小嘅玩具咧，對於我哋嚟講咧，可能將來真係會越嚟越更加多呢啲咁出色嘅產品咧，幫助我哋呢啲小眾嘅 YouTuber 去拍攝啦。又或者係前面嘅觀眾朋友見到我咁開心嘅時候咧，係咪都好期待之後會有更加多嘅特別唔同角度嘅影片會 share 俾大家咧？咁當然就會啦。咁希望大家咧繼續支持我哋，繼續會留意住我哋咧，會唔會有啲最新嘅影片咧再 share 俾大家知道咁樣啦。多謝大家收睇。And I'll leave it to the universe.